我哋嘅 Alpha Cream 就係比較適合，其實20-30歲。我哋踏入老化期係幾多歲啊？有啲25，有啲26，有啲係30，都差不多，係嘛？25-26歲我哋已經踏入老化期㗎啦。咁所以其實基本上我哋再加埋大家都生活喺呢個大氣候嘅時候，我覺到我哋嘅產品 Alpha Cream 係會比較普及，會幫到大家解毒、淨化同埋調節內分泌。呢個就係個分別。呢個呢就係分別用法呢，其實基本上，因為我哋係特別針對解毒啦，同埋令到我哋嘅內分泌平衡啦，咁所以搽嘅位置都係我哋身體7個位置嚇。咁呢所以基本上用咗嘅產品嘅效能，最緊要就係幫到我哋啲咩呢？令皮膚變得光滑緊緻啦，減少水腫啦，都係我哋最大嘅效能。因為其實用咗我哋 Alpha Cream 呢，令到內分泌平衡呢。個活力、體力呢個循環代謝都會改善嘅。咁基本上對於黑斑啊、皮膚嘅光滑啦，效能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好啦，咁專業嘅治療，我哋就係建議呢先噴水。噴水一開始你可以先噴面，噴咗面，咦效能好咯喎，有信心更大就可以喺腳趾公、腳趾尾。噴行氣活血，可以先解毒，跟住就即刻要俾翻營養補充，就係我哋中醫所講嘅扶正驅邪。我哋中醫嘅治療理念，扶正驅邪。驅邪係邊樣啊？問答遊戲先，不過未設獎品啊！邊個係驅邪啊？邊個係驅邪啊？邊個產品？邊個產品係驅邪啊？噴水驅邪解毒 ，OK？ 邊個係扶正啊？俾啲掌聲，好犀利啊！果然真係有概念啊嚇！就係先係噴水排走垃圾驅邪，之後就係扶正。我頭先講嘛，係咪啊？抌咗啲荷爾蒙唔愛嘅假嘅荷爾蒙、假嘅激素之後，抌走咗之後呢，我哋要俾翻個營養自己嘅身體，自己重新建立一個正確嘅平衡荷爾蒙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我哋醫水再加 A Cream 嘅功效。咁呢個希望大家今日嘅解釋可以令大家更加清楚明白。咁呢喺呢個環節呢，我就想邀請一個我好尊重，亦都係佢嘅工作嘅魄力呢，我又覺得哇，俾我好尊敬嘅一個我哋嘅美容業界嘅精英，就係咁佢又話俾我聽，佢都成為咗 Rejune 嘅 fans。咁我所以呢，今日呢，我就借助大家熱烈嘅掌聲呢，就邀請菲力偉國際 Chief Operation Officer Louisa Lee，thank you。多謝 Louisa， 非常賞面，多謝。Louisa 想問下Louisa 你好似都有用成為我哋嘅小 fans 啦，嗬？咁你就點樣有冇用到我哋啲產品啊？有嘅，不過咧即係我都同阿 Debbie 老師講啦，如果用家分享咧，我就唔 qualify 啦，因為咧我個團隊嗰啲同事咧嚇，佢哋用Rejune 啊嗰個程度，同埋佢哋個理念咧比我清晰好多。咁佢哋咧真係Rejune 嘅大 fans。咁係啦，我代表佢哋咧就嚟係啦，多謝 Rejune， 多謝 Winnie 同埋 Debbie 俾我哋菲力偉集團嘅 support。多謝晒。咁其實咧，阿 Louisa， 我想問下咧，其實你覺得嚟緊嘅市場咧，應該係咪都係行健康嘅市場咧？係啊，其實嚟講，即係嚟緊嘅市場嚟講，其實我覺得真係健康啦，同埋咧，其實我哋講咗好耐㗎啦，預防永遠係勝於治療嘅。
或者用啲產品嚟講咧，真係可以係由內而外係可以發揮到一啲即係預防嘅嚇，即係你身體一定要健康，然後先至靚嘅。咁呢啲產品先真正幫到我哋咯。Rejoon 就係講緊我哋喎，多謝多謝，當然係啦。係咁啊，好多謝今日，好多謝人話俾我聽咧，好似你答得唔夠。答得唔夠。係咯，未俾你落台啊！咁咧就係Louisa，你有冇實在自己都用緊噴水咧？其實咧，我用咗 Rejoon 咧，用咗都幾耐啦。咁因為咧就我哋入 Rejoon 咧，菲力維咧應該2年幾啦，我估下。咁我初嗰陣時候咧都開始有用 Rejoon 啲嘢，咁但係用咗，其實因為我哋入做呢行啦，咁我樣嘢都要試嘅。咁我屋企咧即係大話好多產品，咁就試唔晒嘅。咁唔係好多隻產品，講真就係我用完發覺係 replace 唔到嘅，代替唔到嘅。咁我覺得 Rejoon 咧，Rejoon Cream 咧真係一隻好好嘅產品。咁有啲即係有啲我識嘅朋友啦，或者有啲即係同業啦，問我咩 Rejoon 點樣好法啦咁樣，我都話其實你初開始咧，你當佢係一隻好靚嘅 body cream 咁用，你自然會發覺唔同嘅效果。咁當然我有啲客咧就話俾我聽，喂，好瞓咗，我唔係喎，我瞓覺又唔係問題，我又覺得冇咁咩功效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即係個皮膚嘅質素啊，同埋咧真係好咗嘅嚇，即係對我嚟講 improvement 好好嘅。咁 Aqua Michi 咧就我開始用咗啦，係啊。咁我自己都唔係 fit 啊，不過喺菲力維咧，我哋要做運動㗎嘛，係咪？係。咁所以咧好多時我哋夏天嚟啦嘛，做翻多啲運動啊，用翻啲 product 啊咁樣。咁但係今年嚟講咧，我用咗 Aqua Michi 啦，真係開始。咁我發覺個 improvement 咧真係好好嘅。咁我真係好快脆、好 effective 咁瘦到我自己 target 嗰幾磅啊，或者嗰幾個 C 啊。好似係咁喎。嚇，7磅。係咪7磅？係啊。係啊。係啊。係咯。咁所以咧，其實跟住咧 ，Louisa 就非常之鼓勵成個集團咧都要加緊用呢個。好啦，咁啊 Debbie 老師又好 support 我哋啦，即係俾好多 training 啊咁樣，咁所以就。即係嚟緊嚟講，我相信一定會做得好好。尤其是我哋多謝 Winnie， 多謝 Thank you， 好多謝Louisa 同我哋嘅真誠嘅分享。咁咧就希望在座每一位，我覺得因為我哋有咁好嘅理念，再配合埋研發咁好嘅產品，喺市場已經有一段嘅時間。咁咧就希望我真係衷心嘅希望我哋 Rejoon 已經得到好多嘅成就，得到好多嘅愛戴同埋支持之後，更加想將呢樣嘢回饋俾大家。咁好嘅產品可以幫到大家洗一洗，洗完之後再幫到大家營養好嘅身體，作戰將來。多謝晒 ，Thank you。